耶！嗯，有冇聲啊？有冇聲啊？有冇聲啊？Hello Hello，係咪有聲啊？Hello，Yo Yo，好熟啊！Yo Yo，先，哎呀，Hello，有冇聲啊？有冇人話俾我聽有冇聲啊？好嘢！我今晚轉咗支新咪呢度，耶！等我瞄瞄支咪先，我要篤咗呢兩個入去先。好啦，等我又試下先。Hello，早晨啊，大家好啊。係咪9點鐘呢個時間會好啲啊？其實我唔係好明。係啊，就算幾點鐘開 live 都冇所謂嘅喎，因為咁大家喺街度都可以睇㗎嘛，係咪啊？我電話係咪有電㗎？OK。係咪唱歌啊？可唔可以唱歌嘅咧？等我聽下先。喂，冇聲嘅，點解會冇聲嘅？有啦。Hello，大家好啊，好細聲啊。OK，咁咧，咁好唔好啲啊？咁好唔好啲啊？我而家開翻大啲，呢個開翻大啲，好唔好啲？等我試下啲音量先，睇下有冇音樂聲先。有啦。耶！好啊 ，Hello。冇啊，吓？我純粹係覺得，隻歌排咗好似好似冇做過宣傳咁所以咪開下 live 咯。呢輪都有啲人話問我幾時派 True， 咁不如請下大家聽歌先啦。我等我播下歌，又執下其他嘢先。好急趕啊！不如聽咩好咧？聽啲聽過嘅定係未聽過㗎？等我揾下，揾啲聽過嘅先啦。不如由聽過嘅開始啦。好，係啦，由聽過嘅開始先啦。俾我準備下先。
嗯？冇聲咩？冇歌咩？係咪㗎？吓？冇音樂聲啊？嗯？真係㗎？冇理由㗎，好大聲㗎喎！呢度聽到，我太細聲。嗯？咁啊，我收細啲我個 headphone 先，因為而家有冇啊？而家有冇啊？吓？我以為有添。好啦，有少少 delay 嘅，我睇下有冇人話有聲先。冇啊？咩叫有但不多？唔通我開得太大聲？冇理由㗎。有少少啊，有啦，有啦，好啦，有啦，再嚟。哇，要開到咁大聲啊，原來吓？我爆咯，耳仔就係。吓？唔通佢而家？咦，咪先，我知啦。你哋而家唔係聽緊我？哎呀，你哋冇呃我啊！原來我應該係用咩模咧？係咪 USB 模咧？Streaming。好，再試下依個有冇事？而家係咪都係冇啊？吓？好啦好啦，我知咩事啦咁。唉，咁啊，唔緊要，換嗰嚿嘢，我知啦。好，等我換翻呢嚿嘢先。哎呀，所以有時都係要。sorry，我撳錯咗掣。我明啦，唔係我插錯咗嘢啊，sorry。我用翻呢嚿嘢啦，係啊，因為我今日試咗用一個新嘅mixer 仔，唔緊要，揸到，幫緊你。唉，好煩啊，科技啲嘢。好啦，然之後邊個左邊個右咧？呢個係咪左啊？左右。哎呀，sorry，等我自己仲聽得咁開心添，掹咗呢個 USB 先。
心知初次見面認定 it was you， 留低的心事仍能察覺得痛苦，而將這心願意求月老 make it true。Oh baby， 守護你來臨再不受苦。我心知初次見面認定 it was you， 留低的心事仍能察覺得痛苦，我真的希望祈求月老 make it true。Oh baby， 守護你以後再不受苦。You should know that miss you all day， 為你挑選不必比賽場地。Do you feel me right now？ 不必再將我與他比較，每天想捉緊你手，與你分享，為你戴上最重的戒指，小鹿在我心裏亂撞。I cannot say that one of my truths， I believe in you， you think in me belongs to one of the few。Yeah。心知初次見面認定 it was you， 留低的心事仍能察覺得痛苦，已將這心願意求月老 make it true。Oh baby， 守護你來臨再不受苦。我心知初次見面認定 it was you， 留低的心事仍能察覺得痛苦，我真的希望意求月老 make it true。Oh baby， 守護你以後再不受苦。What do you mean？ 我對你死心塌地，停留在燈色。I gotta sing this love song just for our two。 我心知初次見面認定 it was you， 留低的心事仍能察覺得痛苦，已將這心願意求月老 make it true。Oh baby， 守護你來臨再不受苦。我心知初次見面認定 it was you， 留低的心事仍能察覺得痛苦，我真的希望祈求月老 make it true。Oh baby， 守護你以後再不受苦。係啊，要掹咗個掣先得㗎。耶、好啦，啱啱大家聽咗係 True 啦，哇！突然間好似做緊電台咁，做一檔電台節目。呢隻歌幾時派啊？我派咗嗰隻放棄的界限個 MV 都未出喎，真係〜出埋個 MV 先啦，不如定係可以一路出放棄的界限，一路派歌咧，好冇咧？如果可以嘅話，就話我聽啦。七夕派歌，七夕係幾時啊？七夕人聲超少，冇理由㗎。咁啊，冇啦。首先要多謝大家喺過去呢2個禮拜咧，幫我有睇我個 MV 啦，跟住又有喺唔同嘅數碼平台去幫我 loop 歌啦。咁啊，都有好好嘅成績嘅，多謝大家。咁啊，我都好開心，大家會中意呢啲歌嘅。希望你哋一路做嘢啊，一路揸車啊，一路行街嘅時候，靈魂相願啦，同埋放棄的界限啦，都會成為大家中意嘅歌啦。咁今日咧做少少宣傳啦，少少呢隻歌，因為咧我一路都趕緊啲新歌嘅，仲有啲新嘅嘢俾陣間可以俾大家聽下嘅。咁講下 MV 先啦。其實嚟緊就好快會出呢個放棄的界限嘅 MV 啦。咁其實啱好我哋 cross 咗，即係元 show cross 咗啲時間，因為即係大家投票話派，即係
放棄的界限係票數最高嘅，咁所以我哋就一派咗就即刻就加嚟拍 MV 咁樣。咁就今日收到 MV 啲相咯，可以俾你睇下先嘅，我都覺得好似都幾靚咁樣咯。睇下先。咁今次有自殘嘅部分啦，係啦，有啲唔同感覺啲嘅咯，咩都係咯。咁我哋出咗個 MV 先啦，大家又 support 下我個 MV。靈魂相願會唔會派台啊？靈魂相願其實咧，我覺得而家派台係要做嘅，但係好似個 trend 開始或者即係樂迷聽歌個方法有啲唔同咯，咁所以我又覺得係應該可以派一隻歌，咁但係我哋同時都喺數碼音樂平台可以俾大家聽其他歌嘅。我今日都會俾大家聽下一啲歌，係咯，一隻半隻啦咁啦。咁就講下個 MV 新嘅放棄的界限嘅 music video 咧，其實就都算係新嘅 team 啦，造型啦，跟住art direction 啦，跟住拍攝啦。咁拍攝算唔算新 team 咧？都唔算新嘅，我哋合作過之前。咁就阿 Leo 啊，同埋佢啲同事咁樣。咁好快有得睇㗎啦，係啦。咁希望大家多啲 support。然之後靈魂相願嘅 MV， 我見到有啲朋友都留意到話嗰隻飛蛾啦，隻飛蛾唔係道具嚟嘅，隻飛蛾係好神奇嘅。我哋一拍，我哋都未 roll 機，我哋一播嗰隻歌，佢隻飛蛾就嚟咗個窗邊嗰度啦。咁係好神奇嘅，我真係覺得，因為呢隻歌本身其實都係講一啲離開咗嘅人啦。咁突然間我哋一播呢隻歌，佢就仆咗喺個玻璃嗰度，所以佢係我哋嘅臨時演員咯，即係我哋最 surprise 嘅臨時演員咯。咁關於個 MV 其實都好多可以同大家分享嘅。我哋喺濟州拍㗎啦，咁我都見到有啲朋友仔好有心啦，跟住 cap 晒圖，我哋喺濟州嘅邊啲地方嗰度拍過邊啲景啊，咁都 cap 晒出嚟。我哋行咗都幾多地方啊，即係喺嗰幾日入邊，跟住都好辛苦，因為都凍嘅。我哋拍 MV 嘅時候，唔知道大家聽呢首歌嘅時候有冇令你哋諗起一啲你哋曾經好掛住嘅人啊？即係特別係一啲已經唔係你打個電話就揾到佢，甚至乎真係已經永遠離開咗我哋身邊嘅人咯。咁我都有睇到大家嘅留言啦，喺 YouTube 嗰度，咁我都好欣慰呢首歌可以成為一個橋樑，令到大家去諗翻起自己嘅至親啦。咁其實講起呢首歌咧，係我哋喺歌詞嘅部分都論咗好耐嘅，因為好多回憶啊，好多唔同嘅自己嘅情緒又擺喺入邊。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啲嘢。歌詞入邊咧，咪有一句係叫做你散落四方山河咁樣咧。咁我就有一日咧，我諗係舊年咧就有一日，我揀咗個風和日麗嘅日子。咁就因為其實一路我嘅4個小朋友，即係4隻小動物，
兩隻貓啦，兩隻狗啦，咁啊 Natasha 啦、Leslie 同埋飯團同埋妹妹，咁就佢哋火化咗之後咧，一路啲灰都係即係我都 group 埋咗佢哋一齊，咁等佢哋互相之間有個伴啦，咁後來我咁大個仔都未試過去做灑灰呢樣嘢嘅。我媽媽有咯，因為我爺爺我諗10幾年前佢嘅骨灰就係即係灑去大海咁樣。咁然之後我就有一日呢個都可以俾大家睇下。咁我就帶咗佢哋去海邊。咁因為佢哋一路都跟住我啦，咁都一齊生活咗好耐，但係我覺得好似要唔知啊，即係突然間有種感覺就係要俾佢哋自由啦咁樣。咁我就坐船坐咗去一個海邊，咁然之後就俾佢哋回歸大自然啦咁樣。咁所以後來係一路有個畫面喺個腦度咯。所以你散落四方山河，其實係一個當嗰一執灰一散嘅時候，就係你變成 You are everywhere， 即係你無處不在咯嗰一刻。咁所以靈魂相遇呢首歌對於我嚟講係好經歷咗好多好多嘅過程咯，好多好多唔同嘅過程。咁錄音上都辛苦㗎呢隻歌，因為都唔完全係關情緒事嘅，而係本身如果大家有聽翻我係咪前年俾大家聽嘅 demo 嘅時候，其實係個 phrase 有啲唔一樣㗎，個 phrasing 嗰個 melody 不回來，咁之前嘅 demo 係不回來。即係嗰個就比較steady 一啲咯。咁但係我哋後來錄音之後唱過幾版嘅，其實我哋唱過好多版，都覺得好似唔啱咯，即係唔係好好，唔係好啱。咁啊，所以一路改就將本身不回來就變成不回來，係啦，即係我哋一路都有即係喐下啲旋律啊咁樣。呢隻歌頭頭尾尾都錄咗好多次，咁先至錄完，咁又聽，又俾我啲同事聽，咁佢哋又有啲意見，咁跟住又改，咁係就係咁啦。我飲啲涼茶先，我有啲喉嚨痛。夜瞓啊呢輪，咁啊希望我哋可以當大家聽呢首歌，其實我都覺得今年好似成個氣氛，成個身邊嘅氣氛好似大家都唔係好 uplifting 咯。咁我都覺得呢個時候出一首咁 emo 嘅歌，其實好似麻麻地咁，但係我要多謝 Cousin 風我哋即係靈魂相院咧，到而家都冇好 proper 嘅一個 full credit， 即係錄音師啊、混音師啊、和音啊咁。咁嗰陣時靈魂相院呢隻歌嘅和音編寫同埋和音咧，都依然係我個老友Cousin 表弟 Cousin 風。咁我本身諗住呢隻歌，就算首先我冇諗過呢首歌係一首即係拍 MV 係要有嘅，因為隻歌本身揀嘅時候係揀咗喺 MV 度已經揀嘅。我俾咗幾隻歌佢聽，咁佢揀咗呢隻嚟拍。咁但係我自己一路都話呢隻歌唔會係主打歌嚟嘅，呢首歌唔似係 first part， 因為佢有4分幾鐘。大家要知道咧，而家咧特別有咗 Reels 之後咧，或者有咗 social media 之後，其實好多歌都係2分幾鐘，即係2分零3分鐘
其實超過3分鐘嘅歌已經唔多啦，ballad 都會咯。咁但係去到4分鐘，其實對於唱片公司或者對於數碼平台嚟講，就已經算好長嘅歌。所以咁靈魂相遇我就一路都冇擺佢係好 priority 嘅位啊。咁但係我好多謝 Cousin， 係 Cousin 俾咗個 message 我，俾咗個信心我，佢話呢隻歌你一定要排，因為無論而家嘅 trend 係點樣都好，但係好似一首咁樣有情緒嘅歌係一定要排嘅咁咯。咁所以我哋就拍咗 MV 同埋就錄好晒，咁就擺咗喺度。咁好開心，大家都喜歡啦。咁所以我哋嗰日演唱會一播完一唱完，見到咦都 OK 喎，即係大家都唔嫌好沉喎。咁我哋就一次過就推出埋咁樣咯。係啦，咁啦 ，emo is good 係咪㗎？真係幾時出新歌？其實我想今日咧，而家有咁多朋友喺度啦，我都想問下，其實你哋係 prefer 一首歌派，跟住播到透晒啦，跟住再第二隻歌，定係一次過㧬晒啲歌出嚟？我想知，我哋大家成日都喺度估呢樣嘢。好。七夕出 True， 七夕其實係幾時啊？等我睇下通勝先。七夕係幾時？七夕咦？我呢個農曆冇嘅喎。七夕即係幾時？我想問。後日咁急咩？諗下先啦，俾我出埋隻放棄的界限嘅 MV 先啦。你哋係咪會幫我 promote 先？放棄的界限個新 MV， 我哋都花咗好多時間、好多心機去拍㗎。好啦，你哋有冇一啲可以嘢同我分享㗎？其實我有時覺得做直播咧，一味得自己一個人齋托。有冇一啲關於靈魂相遇令你諗起嘅人啊？你打喺呢個屏幕嗰度俾我睇下。你聽靈魂相遇嘅時候諗起邊個啊？好啊，不如我哋又一齊聽下歌咁。等我對翻呢個 plug 翻呢個插。痛到沒法再堅持，痛到大腦與心房空置，你卻像個小嬰兒，盡全力再擁我一次，生命要奪去的未能承受卻心知。這雙手鬆開你便永不回來，以為成熟望透世事算一種氣概，
會讓離別那些傷痛沉澱，不要將我心撕開，撕開所有記憶，重來尋找這一生的碎念，拼好重來。何日在下個宇宙重遇轉在，唯願記起我們曾相愛。愛到沒法再飽和，愛到時代無謂分對錯，你散落四方山河，淡然緩慢風提醒我，這是最後抱擁，靈魂極清楚。不回來，如這雙手鬆開你便永不回來，以為成熟望透世事，旋一種氣概，會讓離別那些傷痛沉澱，不要將我心撕開，撕開所有記憶，重來尋找這一生的碎念，拼好重來。到何日在下個宇宙重遇相愛，誰又記起我們曾分開？你我相擁相分已呼籲給送出這雲愛，靈魂重聚決定再來，人還重聚怕沒有主宰。隨風飄走的一片葉再飄回來，以為尋覓萬個世代會抱緊最愛，卻又重蹈那些複製，然後一再將我心撕開，撕開的碎片找回來，然後再千生百載，化成蝴蝶逐個宇宙，乘願再來，原來世間偶然才花開。抱下你哋啊，擁抱下大家，隔空擁抱下大家，真係因為呢隻歌我覺得我收到小黑份詞嘅時候，其實我諗每一個養過小動物嘅人啦，或者有喺醫院送屋企人離開，即係親人嘅離最後一面嘅時候，嗰個第一句歌詞你卻像個小嬰兒，即係嗰一下人嘅嗰種嘅脆弱啊，即係尤其係對方你見到可能佢已經好虛弱，或者佢好，或者甚至乎已經好，有時我哋去到醫院嘅時候已經唔喺度咯，佢哋。咁所以呢首歌我覺得我睇到份歌詞嘅時候，我係好覺得小黑係
感受到我嘅感受，因為我當時寫呢首即係 demo 叫 Come Back， 我寫嘅時候係係 Leslie， 即係我隻貓喺走咗之後，然之後我哋去醫院同佢做告別禮咯。咁其實我隻貓係我4隻小動物入邊最後走嘅一隻咯。咁我每次我覺得養小動物最難過嗰關就係當佢走咗之後嘅最後嗰程咯，因為最後嗰程就會經歷晒所有喺靈魂相願呢首歌入邊所有嘅畫面啊。咁包括你去黑佢啦，或者係就算你離遠遠咁樣望住佢，同佢作一個最後嘅道別，你知道喺今日之後就會同呢一個軀體、呢一個身體永別咯。咁所以嗰種感覺係好辛苦嘅。但係我覺得小黑有樣嘢係我好多謝佢喺呢首歌入邊佢擺嘅 effort， 係因為佢講通咗一件事啊，即係佢由本身成個人去經歷成個悲傷嘅過程，然之後去到突然間明白咗，其實你由本身喺我對面，無論係一個人，無論係一隻小動物，但係突然間你變成咗無處不在。每一陣風，每一次我去到公園，每一次我去旅行，我見到靚嘅地方，我見到靚嘅風景，我都會諗起你咯。咁係將一種悲傷嘅情緒，但係變得好美好咯。即係我覺得靈魂相願呢首歌，我成日都有個願望㗎，我就好想喺我哋嘅廣東流行音樂入邊有一首安魂曲。即係我唔知道靈魂相願可唔可以係一首安魂曲咯。咁但係我係覺得我哋做流行音樂嘅人係要做一首安魂曲嘅咁樣。咁最緊要係令到離開咗嘅人或者生命得到安慰，咁而再生嘅人亦都得到一種放下，一種解脫，同埋一種升華啦。即係我哋同佢哋之間嘅情緒嘅升華，就係你食啲好食嘅嘢，你見到啲靚嘅嘢，你好開心嘅時候，突然間會有一個 moment， 或者喺某一個夜晚黑，或者你見到其他人嘅小動物或者其他人嘅屋企人，你都會諗起嗰個人，係咯。咁所以係咯，希望呢首歌帶俾大家嘅唔單止係喺 YouTube 上面我見到嘅大家嗰啲嘅傷感咯，係啊。人聲好細聲，我冇用咪嘅喎，我用電話嘅喎，係啦。呢個咧係我喺濟州拍 MV 嘅空隙當中，咁我哋拍緊街景啦，咁佢哋打緊燈同埋又轉緊機位，咁我就去行街，我就見到佢。係，你哋估下佢叫咩名？你估下佢叫咩名？可唔可以將估到個名打喺個 mon 嗰度俾我睇啊？睇下有冇估得中先。好易估嘅啫，我啱已經講咗㗎啦。其實咩啊？掌門狗係啊，佢嘅真身係掌門狗係啱嘅，濟州狗。阿布點解會逢係公仔都叫做阿布啊？喺濟州買嘅。你哋話要咩話？要 tips 啊嘛。好啦，開估佢名叫濟公，因為
喺濟州買嘅公仔，所以叫濟公。係啦，佢係咪姓何咧？你係咪姓何啊？何濟公，何濟公，何濟公，係啦，濟州買嘅公仔 ，yes， 係啊，咁啊，因為凍啦，咁啊，我哋拍 MV 嘅時候，咁所以就全程一上車就攬住佢呢個，耶！而家晚晚都陪住我。好啦，咁我哋就不如大家又講下你哋對放棄的界限嘅感覺啊！喺我播下一首歌之前，下一首歌播咩好咧？聽完今日唔使開冷氣，好冷咩？呢個笑話。其實咧，上次咧，因為我哋播得好早啊，所以我有啲唔係好甘心。我想播多次呢隻歌，我自己好鍾意呢隻歌。唔播新歌住，你俾我揾下先，等我插翻呢個。I used to think there's no one meant for me. Thought I was left alone inside this galaxy. But tell me why I get this feeling from myself gravitating to you. And all I know is every time when I spot you from afar, the more I wanna know if all the distance from myself to you's worth fighting for. Realize when you're calling, I'm destined to fall in. 'Cause honestly, no matter where you are, you'll be my sweet spot. Whenever we collide, girl, that's a sweet spot. This time I know it's different. You're my sweet spot, baby. My sweet spot, baby. So be my sweet spot. Oh, I just wanna let you know, baby blue, the way you move, swimming up and down with you, all the space on the dance floor. In any case, never let go, darling. Going back to the time when we were innocent and were blinded by all the stars we had in between us. But all I know is every time when I spot you from afar, the more I wanna know if all the distance from myself to you's worth fighting for. Realize when you're calling, I'm destined to fall in. 'Cause honestly, no matter where you are, you'll be my sweet spot. Whenever we collide, girl, that's a sweet spot. This time I know it's different. You're my sweet spot, baby. My sweet spot, baby. So be my sweet spot. No matter where you are, you'll be my sweet spot. Whenever we collide, girl, that's a sweet spot. This time I know it's different. You're my sweet spot, baby. My sweet spot, baby. So be my sweet spot. Oh, I just wanna let you know. Sweet spot. I just wanna let you know. Sweet spot. 係啊，好啊。今次咧，其實睇下先，都有3-4隻英文歌錄咗嘅，咁啊，希望到時俾一啲新嘅 feel 大家啦。咁啊，好啦，啱啱我喺呢度咧就抄翻啲 message，諗下啊，有啲咩歌可以播俾大家聽咧？有一隻歌咧，我哋錄咗都好耐之前錄噶啦，因為最早嘅錄音係去到2024年。等我抄翻啲舊嘅錄音先。嗰隻歌叫咩話？係
呢隻歌咧，我哋唔 sure 會唔會出，因為係咦冇嘅，喺度。其實咧，最初今次我哋試咗一啲唔同嘅班底啦，咁就有啲歌錄完咧，其實好多時候都係㗎。我哋有啲歌，包括我以前喺舊公司都係，我哋有啲歌錄完咧係唔會出住嘅，唔知係咪佢哋等我走咗頭嗰日之後先出。咁但係有啲歌我哋自己錄完就覺得同埋即係嗰個時候聽 OK 咯，即係譬如呢隻歌係我哋24年嘅時候錄嘅，咁嗰陣時聽覺得 OK， 但係而家就覺得已經過咗時啦，咁樣即係已經唔係個，即係唔係嗰回事咯，即係唔 on trend 啊咁樣。咁同埋我都想有時同唔同嘅音樂人合作，其實因為我自己中意聽歌啦，咁所以我都會想同唔同嘅音樂人合作，睇下有啲咩火花啦咁樣。咁就其實我哋喺前年嘅時候係錄咗一啲快歌嘅，大家有冇興趣聽下？但係 rough 嘅喎，即係未 final 嘅喎，即係純粹係我哋錄完就剪出嚟聽下，咁啱唔啱？如果啱就要啦，唔啱就可能會我哋都會 complete 晒個 production， 但係就再睇下係咪會出啦咁樣咯。咁咦唔見咗嘅？我哋抄翻啲 file 啊 ，sorry 唔好意思。但係我自己覺得其實即係我哋又必須要承認一樣嘢，就係話有時有啲歌錄咗，但係可能都未必啱，唔啱自己咯。可能因為但係我自己咧，雖然我唔識跳舞啊，我唔會話我自己識跳舞，但係我好中意唱跳舞歌嘅。你諗下，我哋細個嘅時候，80、90年代幾多好聽跳舞歌係咪先？You got me. Losing track of time, lost inside your mind. 視線只受你束綁。Arms all intertwined, seeing stars align. 用指尖調整觸摸。是溫馨的夜，是驚恐的夜。被鎖起的軀體，可狠心一些。若穿飾凋謝，自尊感一些。輕聲的一句火箭便發射。The word is SAFE， 變莫是特別措辭。Just tell me when you're ready。Just tell me when you're ready。When you're SAFE， 是浪漫或是幼稚。Just tell me when you're ready。The word is shy， 極限是誘惑，要熱唇吻下我心裏的花。The word is， 撕開了衣衫，傾側了空間，是無聊的花。Maybe we fall in love，Baby 不必懼怕。Maybe we blur it up，Show me 豁出所有的眼神，試探重溫，戀愛已跌進了流離漩渦。Do you wanna fast or slow？ 是身體的病，是身體的病，被吹熄燭光，當感覺記住成。看釋出的夜，直到你能釋出的聲，吹出的聲，捆綁的心像解禁盡。SAFE， 變莫是特別措辭。Just tell me when you're ready。What be SAFE， 是浪漫或是幼稚。Just tell me when you're ready。The word is shy， 就極限是誘惑，要熱唇吻下溫室裏的花。The word is， 撕開了衣衫，傾側
得了空間，似無聊的花。The word is out， 燭光配傷疤，杯渣配雞蛋，最為聊的花。The word is out， 用熱情冷淡，用蜜言潑辣，受不了的花。係啦，呢個就係即係 demo 咯，即係我哋未 final mix 啊，未 mix 未成啊，就係唱完個 vocal，跟住自己 edit 咗咁樣。咁要多謝 Delta T， 好好聽嘅歌詞，好好，我覺得呢隻歌都幾好，同埋都係幫我一齊去寫Sweet Escape 嘅阿 Ted 嘅作品啦，跟住韓國嘅班底啦，咁去做咁，但係因為個時間過得好快啊，即係我覺得依幾年又好似即係依2年已經又唔係咁嘅 trend 啦，咁所以我哋都會改嘅，可能到時如果我哋會出嘅話，擺 side track 嘅話，咁大家見到嘅或者大家聽到嘅就唔係呢個編曲咯，我哋可能會轉一個編曲咁又或者但係我覺得呢隻歌係一隻好啱演唱會嘅歌咯，所以我哋有時收歌，我哋都會諗下。即係去 fulfill 唔同嘅 purpose 咯，即係有啲歌係講自己故事嘅，譬如話靈魂相願咁樣，咁有啲歌係俾自己揾新嘅聲音嘅，揾自己即係因為一個歌手佢會有危機感嘅原因係因為你有時你唱歌習慣咗某啲嘅口鉗啊，或者係某啲嘅方法咧，會開始覺得自己係咪去到60歲都係咁嘅聲㗎啦，咁但係我自己係一個好需要新鮮感去 support 我自己喺做音樂啊，喺生活興趣啊各方面嘅嘢，即係我都好中意啲新嘅衝擊嘅。咁雖然個過程係好痛苦嘅，有時即係譬如話我哋有時想試一個新嘅通，我記得嗰陣時錄嗰隻叫咩咧？塞勒斯的愛。即係嗰陣時錄塞勒斯的愛係好想追一個新嘅通咯，咁又試唔同嘅咪啦，跟住試唔同嘅咪嘅距離啦，跟住又轉唔同嘅聲啦，轉唔同嘅咬字啦去唱啦咁所以其實都會俾自己即係收唔同嘅歌去試唔同咯。咁我自己係中意演唱會，即係可能我哋由細到大都係受好80、90年代嘅 superstar 嘅影響，所以我覺得演唱會係要有啲好 glamorous、好 charming 嘅嘢咯。咁所以我哋就會收一啲好好嘅歌咯，好好嘅快歌咯咁咯。係啊，咁Delta 冇啊。通常我一收到呢啲歌，我第一個諗到嘅會係 Delta 咯，因為即係我覺得 Delta T 好勁嘅地方就係佢會將少少鹹，有少少神秘，少少sexy， 即係佢攞得好好咯個分量。呢隻歌嘅歌詞我第一次收到嘅時候，我有冇搞錯咁勁嘅？即係佢所有嘢都恰到好處，老少咸宜，係啊，所以。唔知 Delta 啱啱係咪入過嚟咧？我哋啱開 live 嘅時候 ，Delta 真係好好，即係佢係一個好好嘅音樂人，佢有好好嘅作曲人、好好嘅填詞人同埋好好嘅 DJ。係啊 ，thank you。我好感激我成日身邊即係同埋可以同到一啲好有心、好 talented 嘅音樂人合作嘅咁。好啦。咁就講嚟講去都冇講到放棄的界限，好似成日都冷落咗呢個掣咁樣。其實放棄的界限係我諗我第一次聽到呢首歌嘅 demo 已經係年幾，可能再長啲嘅時間。由我收到 demo 喺 Henry 嗰度，到編曲，跟住改編曲，我哋都改咗2-3版編曲。咁係嘅，我都承認呢首歌係好 easy listening 嘅歌咯。咁但係
跟住落嚟，我哋再派嘅作品，或者喺我嘅嚟緊嘅呢個 collection 入邊，大家會聽到一啲新嘅歌。最淺已經係依兩隻㗎啦，即係靈魂相緣同埋放棄的界限。其他啲歌就會深少少啦，開始咁樣咁啊。希望啦，希望大家會中意呢啲新歌啦。咁填詞方面咧，我都好開心，今次可以第一次同 Oscar 合作。咁 Oscar 係一個好心思好細密嘅人嚟嘅，佢好細膩。然之後我哋傾電話啦，咁又會傾每隻歌寫啲乜嘢歌詞啦，又會講有啲咩想講啊咁。咁 Oscar 今次 so far 暫時係填咗4隻歌，定係四隻歌好似。咁有一首合唱歌，佢寫得好好嘅嗰份歌詞，遲啲俾大家聽啦。遲啲先啦，有首合唱歌寫得好好，真係好。係咪有加拿大嘅朋友啊？我啱見到。仲有係咪都有美國嘅朋友仔啊？今晚同邊個合唱？唔話你知住。咁啊，我要多謝美國嘅 fans 啦，佢哋買咗飛嚟緊，我哋10月就會見面啦。都要多謝加拿大嘅朋友，特別要多謝今次喺美加嘅部分，我哋嘅 fans 啊，真係好多謝，因為我知道好似話嗰個 Ticketmaster 個系統又出咗少少問題啦，跟住大家買飛又中間又斷咗 signal 啊咁樣。咁同埋我知道喺美國咧，其實可能個 travel 嘅時間都要好耐，即係可能喺第二個城市度揸車過嚟咁，所以好感激大家嚟 support。咁我哋都會改，我哋聽日會有一個大型嘅 production meeting 啦。咁所以我哋都會帶住新嘅 unplug 嘅一啲嘅小驚喜啦，去俾美國同埋加拿大嘅朋友。咁尤其係加拿大，因為我哋知道聽講，我聽我哋加拿大個 organizer 都有講，即係稅率又調咗啦。然之後 Ticketmaster 好似佢哋亦都有額外嘅費用啦。咁所以今次加拿大嘅部分係啲門票係貴咗嘅，所以我都好多謝大家 support 我咯。咁我會喺個 content 上面，我會喺個 show 上面去帶翻啲 surprise 俾大家。咁希望大家會覺得嚟睇呢個 show 都係值得嘅。咁今次嘅 Unplugged 演唱會其實本身我有諗過另外一個 title 嘅，咁但係因為即係綜合好多方面嘅考慮，咁主辦就話咁你啱啱喺澳門做完，咁個 noise 又幾好，咁不如就叫翻 Unplugged 啦，咁樣 Unplugged 2啦咁。但係其實我本身係諗咗一個名係叫做 Prime Classics Unplugged， 係咁樣嘅，或者係 Classics Unplugged 咁樣。咁因為我哋今次美加站咧，佢同澳門有啲唔同。澳門我哋都會唱多啲翻唱嘅歌，即係大膽啲唱多啲翻唱歌，因為澳門、香港甚至乎內地嘅 fans 即係成日都會見到我嘅演唱會，成日都會即係比較相對睇我演唱會嘅機會會多啲啦。咁我都少去美加啦咁所以今次美加咧，其實我哋會將一啲我自己嘅首本名曲啦，咁就會轉成 Unplugged 咯，即係會有一啲新嘅 version， 新嘅 content 咯 ，for 呢個 Unplugged 2嘅美加同埋美國同埋加拿大嘅 tour 咁樣，係啊。好啦，就係咁啦。Hello 英國嘅朋友 ，Hello， 我都好想翻去啊，因為 Albert Rose 唔係 Albert Rose， 成日掛住 Albert Hall Royal Albert Hall 都有叫我哋翻去做嘅。咁但係我今年因為都嚟緊都會有好多嘅音樂嘅 project 啦，咁所以可能今年就未必去到，暫時以我所知就未必會
排到去 UK 咯。咁但係我都好想去，係啊，都好想去。澳洲好啊，澳洲而家係咪夏天啊已經？好啦，仲有啲咩歌可以聽下咧？仲有啲咩歌可以聽下咧？今日話晒都打歌，今日話晒都係一個少少嘅自己 online 嘅宣傳。咁我哋都播下而家喺網上都爭取緊大家 support 嘅放棄的界限啦。咁同埋放棄的界限，我哋嚟緊就會有新嘅 music video。咁希望大家幫我多啲 support， 多啲去comment， 睇下大家鍾唔鍾意個 MV。因為我覺得個 MV 今次係好唔一樣咯，同我平時嗱，我真係有聽大家嘅意見嘅。我記得嗰陣時青春告別式嘅時候，咁佢哋即係大家都話喂，已經第2首歌冇你嘅樣咯咁樣。咁我自己覺得有時候啲歌拍故事係會幫到首歌，即係一個不過我唔知咧，其實而家仲有冇人睇 MV 嘅？我想問，因為好多公司即係喺我哋呢個行業入邊都唔係好捨得投資 music video 咯。咁但係即係老實講，好多時候 music video 個成本係高過我哋做嗰隻歌嘅有時。咁所以我覺得係要有咯，同埋要有靚嘅 MV 咯。好 plug 翻呢支嘢上去先。8日尚要堅持，我仍然想一貫幼稚，期待最後尋獲所是。還餘下5日尚要堅持，厚顏無比的瘋子，到臨期限我才支持。放棄是極其難，也要定下界限。偏執失控的錯愛就別要撐，躺在睡床已經清醒，作夢難假扮。你也是極為難，勉強地赴約共進餐。這份愛原來全等於橫蠻，求負傷的勇猛無藥可救，不配重讚。又再檢查，拒絕回覆都算答話，仍沒了斷，何讓低下？還餘下半日，別再攀爬，我為何這麼堅忍？錯頭時人渴求虛假。放棄是極其難，也要定下界限。偏執失控的錯愛就別要撐，躺在睡床已經清醒，作夢難假扮。你也是極為難，勉強地赴約共進餐。這份愛原來全等於橫蠻，求負傷的勇猛無藥可救，不配重讚。為你能不分早晚，捱盡萬種艱難，多麼勇往直前，卻蠢到終輸散。放棄是極其難，也要定下界限，終於跨過境界線走散。事與願違，
也不清醒，這就叫死撐。不屈不撓，收得我這樣煩，再拼命為你付賬單，這份愛原來全等於橫蠻，寧願花光勇氣承受失去，總會習慣。係啦，好快 MV 咧就會同大家見面㗎啦。咁我都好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放棄的界限》嘅新 MV， 都幾靚嘅，我覺得拍得。係啊。好啦，咁就今晚嘅 live 咧，我都想記錄下，因為呢個係我派咗新歌以嚟嘅第二個 live， 咁去到第三個 IG live 咧就會有 surprise 俾大家。咁所以今晚如果你係有睇緊我呢個 IG live 咧，就你哋可以喺個mon 上面打返靈魂相緣啦，或者打返呢個放棄的界限啦。而家就咁打喺度，然之後 cap 圖，跟住喺 IG 度 at 我。咁我哋會有。應該唔會好多啩，係啦。hashtag 大家係 hashtag 靈魂相緣或者 hashtag 放棄的界限，然之後 cap 圖，跟住即係你 make sure 你 cap 嗰個係你自己嗰個 account， 即係睇到你嘅 account 係咪？係 hashtag 喎，要有個井嘅喎，唔係就咁打4個字喎。咁跟住你 cap 咗圖，跟住你喺 IG 嗰度誒返我。咁我哋就有專人記低，咁啊喺下次嘅 live 就會有啲 surprise 俾大家，好冇？耶！好啦，仲有咩要講咧？仲有冇嘢想知啊？我啱見到有個朋友啊問，個心水咁清嘅，有人問起我同皇后嘅演唱會。其實出年2027年就係我哋 The Magical Teeter Totter 嘅10週年啦，咁我都突然間醒起係喎，上次已經係2017年咯喎，咁所以就問下皇后先，我哋諗下有啲乜嘢，有啲咩搞作啦。係喎，講 unplug 喎，今晚其實開 live 其中一個原因都係講翻個 show，個 show 其實好開心嘅，我好多年都冇一個咁，我諗對上嗰次係有呢種好揮灑自如嘅喺舞台上嘅感覺，已經係2021年The Next 20咁咯。咁我覺得嗰個 show都係成個狀態係好好 ，earmon 即係嘅監聽係好好，所有嘢 band 又好好，音樂又好好嘅，成個 show 係好 flow 啊！咁去到做 revisit 咧，就個人開始攰啦，即係開始我肉眼可見嘅疲勞，特別我後嚟又中咗 covid 咧，咁咯，咁。係啊，我覺得如果近幾年我自己覺得演唱會個狀態，即係成個表演冇咁理想嘅，我會覺得係澳門嘅 Dahlia 嗰個系列咯，因為嗰段時間啱橫跨咗一啲好重要嘅人嘅離開啊，跟住屋企又有事啊咁樣，咁所以我覺得 Dahlia 係，但係冇啦，即係我哋做 show 嘅人就係咁，即係做歌手，即係每一個演出嘅 period，即係都係記錄我哋當下嘅生活咯，係咯。好啊，講下 unplug 啦，unplug 你哋中意邊 part 啊？
咁第一 part 嗰個部分就係我平時自己喺屋企會玩嘅嘢咯。我都其實呢2-3年慢慢我自己都放慢翻啲腳步，係因為我都想俾自己享受翻喺 studio 嘅時間啦。係啊，多啲 enjoy 同啲機器過下日子啊，跟住寫下歌啊，揼下 beat 啊，編下嘢啊，咁樣咁係好自在嘅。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即係好似張愛玲曾經佢有喺一啲文章入邊講過，佢話喺冇人同人交集嘅地方，佢係覺得自己好自由。咁我覺得其實係嘅，即係好多時候我哋工作啦，我唔係唔中意人嘅，唔係唔中意對人嘅，不過對得人多，有時每一日工作都係對唔同嘅團隊啊，唔同嘅人係會社交疲勞咯。咁所以我自己最 enjoy 嘅就係自己喺一堆嘢嗰度包圍住自己特別嘅地方。仲有冇買老婆？冇啦，冇啦。而家唔敢就好似以前咁買嘢啦，因為好買完咧，有時又會擺喺倉啊，或者係擺喺啲嘢。跟住我哋今次做 show，因為會開翻晒我啲自己收藏咗啲樂器翻嚟，其實好多都因為耐冇用咧，同埋可能有防潮做得唔好啦，咁有啲都壞咗啦。咁所以而家就 keep 住以前嗰個 collection 咯，咁咯。咁如果你問我自己最中意嘅，我都中意 Part One 嘅。Part One 好 free 嘅，跟住用翻我部 MPC 一啲做音樂嘅機啊，一啲唔同嘅樂器啊。咁不過咧第一晚唱完第一 part 之後係出咗啲小插曲嘅，就係我哋嘅台喺我唱完 part one 咪降咗嗰個大 LED wall 入嚟，咁然之後佢哋就會喺入邊就走嗰啲 keyboard 啊，我啲鋼琴啊，我啲機啊咁突然間個台就斜咗咯，咁就成部鋼琴冚咗落去即係嗰個升降台我有部木嘅 upright piano，嗰個係啲1890幾年，即係成100幾年嘅琴，咁但係就嘣就冚咗落去個台邊咯。咁但係冇啊，做 show 實會發生嘅呢啲，最緊要即係我哋嘅同事冇嘢或者我冇嘢咯。咁但係部琴係花咗咯，我前幾日都有翻去睇過。講下第二晚嘅井，好啊，我都想講第二晚嘅井。其實我到而家都唔敢睇翻第二晚嘅井係發生咩事。不過後來我問翻導演話係個提詞機唔知係跳早咗咧定係乜嘢。我自己係一路我唔覺㗎，我完全唔覺㗎。我都唔知其實係樂隊錯咗定係我錯咗定係歌詞錯咗。咁但係唔緊要啦，即係表演就係咁啦，live show 就係咁，係啦。提詞器，哎呀，好好啊 Kelly， 係啊，咁就係咯。有時候，我覺得做 show 好得意嘅，即係有時你啲無心之失就或者嗰晚黑嘅小意外，反而會造就咗一啲 timeless 嘅經典。即係喺我哋呢行好多時候都係咁，最緊要即係唔好受傷就 OK， 我覺得。咁但好完美唔係話。間歇性休眠係我自己好中意，我好長一段時間呢首歌都陪住我，即係我覺得好好聽。咁阿 Jace 又唱得好好啦，跟住阿杜又編得好好。我攆咗好多次蘇道哲嘅編曲啦，阿杜咁。同埋作曲係咪好似係我有冇記錯？應該係千桐寫嘅，
係寫得好好呢首歌，即係無論係節奏啦，無論係旋律啦咁樣。咁我冇記錯啊，死啦，拗拗地添。我都好中意間歇性休眠呢隻歌，我哋同埋我每次唱都間歇性休眠，我每次唱都好觸動㗎，即係我自己喺屋企練啊，或者練唱嘅時候都係好多時候都會哽咽。係啊，千桐寫嘅，仲有阿謙嘅歌詞。其實呢個旋律係都難填詞嘅，我覺得。做咩啊？語音輸入有咩好笑啊？黐線，懶啊嘛！做咩語音輸入有咩好笑啊？Samsung 嘅語音輸入好用喎，幾有趣。啊，係喎！你哋講起又講喎，我知道俾咩你哋聽啦。因為咧，我有個習慣咧，就係我嘅演唱會如果有啲重新編曲嘅歌咧，我係全部會錄低佢嘅，因為我自己一定要知道，一定要知道個 flow 係點樣嘅。啊，嗰隻歌叫咩話？係一人分析。咦唔得嘅 ，Hello，等等先啊，因為我哋有做到一個 studio 個版本嘅，咦冇嘅，啊唔係喺導演組嗰度，導演組個 WhatsApp 係咩咧？係咪 Hints Unplug 啊？哦，咦唔係喎 ，H Unplug 好似，咦唔係喎，死啦！我唔記得咗我哋個 group 係咩添。死啦！我哋個 group 係咩？等陣先啊，我揾下先。一人分析兩角咧，有個，咦喂，等陣先。嗰個 group 叫咩咧 ？H Unplug 唔係 J， 揾翻導演先。有，係，好，可以播一隻歌俾大家聽，係咪呢個咧？要揾下我知俾咩你哋聽啦，嘿嘿嘿，有啲歌咧，我哋做咗係冇用到嘅 concert。好啊 IG 可以聽下。咦？死啦！但係 Isa 喺韓國喎，佢又我揾翻先啊，等陣先，好多 file 因為有啦，好。係咪呢個咧？聽下先。
with unison。好，試下睇下尾個先。我唔知㗎，因為好多 file 都亂晒。好啊。要是我便不見人，外面世事我全不過問，放任是我負的責任，現實太悶到夢境旅行。做故事引述不過分，過分是你們太認真，別太認真，別太着緊，亂說話怎麼當成真？太認真，別那樣天真，亂說話怎麼會成真？難道我是神？只說話我是一個人，但是對白照樣分兩份。再扣着我人生，別太認真，別太着緊，亂說話怎麼當成真？別太認真，別那樣天真。說話怎麼會成真？別太認真，天真不算過分，別太着緊，亂說話怎麼當成真？別太認真，聽你不必太過分，別太着緊。說話怎麼當成真？若沒要是我，便不見人。外面世事我全不過問，放任是我負的責任。喂，仲嚟？獨自說話我是一個人，但是對白點樣分兩份？就像裡面有另一個人。
等陣先，等陣先，等陣先，我突然間醒起有樣嘢可以俾大家聽下，但係擺咗去邊呢？擺咗去邊？咦？我明明 send 咗出嚟嘅，唔通我 send 咗俾 Johnny？等陣啊，等陣啊，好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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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驚阻大家時間。咦？哎呀，唔知去咗邊啊！算啦，不如算啦。我驚你哋趕時間。此處非靜止畫面。OK，死啦！有冇我把聲嘅咧？呢個 version。呢個係我哋冇，我哋做咗啦。呢個係我哋做咗，但係冇喺個 show 度用嘅。我哋做咗個 demo，俾你聽下。有冇耳機啊？可唔可以戴耳機聽啊？呢個要戴耳機聽。
呢一個就係我同阿 Isaac 兩個人做嘅一個版本咯。咁我哋因為本身好怕原版嗰個 trip hop 版咧會太靜啊，即係去到現場有時我哋唔去到演唱會嘅場館咧，你都唔知道啊呢個版本呢隻歌會 work，呢個版本唔 work 咁樣。咁所以我哋就做咗兩個 version 啦。咁就但係因為嗰個 version 我覺得 for 我喺現場自己特別咧，即係同埋我自己會 enjoy 啲，因為嗰個比較原裝啲咯。咁呢一個 trip hop 嘅版本咧，呢一個少少即係電子多啲 drum loop 嘅版本就我哋後來都覺得好似聽係幾好聽嘅，但係就悶咯，即係喺 live 睇就覺得會悶咯。咁所以就係一個冇出嘅版本咯。咁同埋我都想同大家講咧，AM/PM 呢個碟係我人生當中嘅一個高光嚟嘅。我覺得點解咧？因為 AM/PM 係即係帶住一種判死無大礙嘅心態去做嘅。因為我 My Way 做完就已經諗住退休啦嘛，就諗住轉行啊，唔唱歌啦。咁點知又得到咗一個嚟香港發展嘅機會。咁同埋啱啱好我做 AM/PM 係處於喺即係嚟到香港做音樂嘅第一隻碟咯。咁成個編曲嘅過程係我同上石女，我哋住埋喺一個屋企，然之後日日打3個無雙，跟住編歌，跟住寫歌。嗰種日子好開心嘅。咁但係我最開心嘅就係呢2年開始有翻呢啲日子啦。譬如我同阿 Isaac，我同我啲新嘅做音樂嘅朋友，我哋去韓國啦，去美國啦，去唔同嘅地方，或者飛佢哋嚟學下唔同嘅嘢啊，咁咯。咁所以就係會好玩啲㗎。我都好期待今年其他嘅歌同大家見面嘅。我覺得我哋啱啱公佈咗嗰2首已經係，或者大家聽過嘅嗰啲都已經係冇咁特別㗎啦。係啊，咁希望啦，希望快啲我哋搞掂晒其他音樂以外嘅，譬如話影相啊，嗰啲拍攝嘅嘢，咁就盡快同大家見面啦。係啦，好啦，差唔多啦，係咪啊？今晚都玩咗好耐咯，都成個半鐘頭咯。仲有春天啊！我嗰日無意中咧，我播咗 AM/PM 嘅春天俾阿 Isaac 聽，咁跟住佢話：咦，我老母打俾我，等等啊！媽咪，我未啊，我仲播緊啊！你做咩啊？係啊，直播我同你講電話啊嘛，你唔好鬧我喎。你等陣先，你等陣先，你同大家 say 下 hi 好冇？哎呀，我撳錯掣添。你同各位睇緊我直播嘅朋友 say 下 hi 啊！你話大家好咁啊？哦，Hello，大家好。我係張敬軒老母，Yo。我係阿軒仔媽咪啊，羅姨啊。好啦，你唔好再講痛啊，唔好講落去啦。你等先，我閂咗喇叭先。如果唔係，我阿媽會變咗直播。你有冇急事揾我媽咪？好啊，我想話俾你聽啊，三年獎啊，話周子瑜啊。嗯。好啦。
我覺得去啦，不如係啊，你訂機票啦，係啦。好啦，好啦，拜拜，拜拜。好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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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好，拜拜，拜拜。其實咧，人去到某個年紀咧，就好怕喺呢啲時候，夜晚10點幾啊、11點啊、12點啊、1、2點嗰啲時候就接到阿爸阿媽電話，所以我個電話咧係24小時開機。咁阿媽打嚟講咩咧？就係話屋企有個親戚就發現咗胰臟癌啊，晚期。唉，人生無常，人生無常，唔緊要啦。我覺得係啦，我陣間 offline 就同大家去sorry，我好亂。我 offline 之後，我先打翻俾阿媽啦。係啊，所以而家睇緊直播嘅朋友，我諗大家都知嘅，即係特別如果你哋係唔同阿爸阿媽住埋一齊，有時一見到阿爸阿媽打嚟啦，個心會嚟一嚟。係啊，我呢幾年嘅情況就係咁啊，所以永遠一 off stage 啦，一或者拍緊廣告，一唔使埋位就嘅電話會更新咯，咁樣。好，咁啊，所以而家睇緊直播嘅朋友啦，咁啊，我覺得最緊要身體健康，大家都係啊，人生無常，真係愛你所愛，多啲同你自己相愛嘅人多啲見面，唔好上網，唔好花咁多時間喺 social media 去睇人哋嘅生活。我最近有個好大嘅感覺就係我的確依年幾兩年我減少咗好多玩 social media。我覺得我要將最多嘅時間擺翻喺自己嘅生活，擺翻喺自己嘅工作上面。因為 social media 有時好奇怪嘅，佢可能你睇咗某啲資訊啦，或者你睇咗某啲譬如我哋咁啦，我哋有時你會見到啲留言，咁即係有時你會俾佢觸動到你嘅情緒。譬如話你睇到某啲嘅留言方向，又會覺得啊，點解呢個世界大家都好似即係溝通唔到，或者係係即係好多唔同嘅資訊啦。反正即係每日我哋打開新聞都係咁，所以我就覺得咁專注翻喺自己度啦。因為只有自己安安心心咁樣翻工生活，自己食落口嘅嗰啖暖粒粒嘅飯，同屋企人相處嘅時間，夜晚黑翻到屋企瞓喺自己嘅屋企嘅嗰個小窩入邊，係最實在嘅，即係嗰啲先係關自己事咯。online 嘅邊個又結婚，邊個又點樣邊個又點樣，其實唔完全同我哋有關嘅，我覺得。所以大家唔好俾你唔在意或者同你無關嘅人同埋事去牽動你嘅情緒咯。感恩今晚可以同大家傾下偈，聽下歌，俾大家聽下啲冇出到又唔知會唔會出嘅歌咁咯。係咩？係啊！我而家好中意呢個啲皮膚，你睇冇油㗎，好中意皮膚靚立立嘅感覺。唔係廣告好咧，我都覺得呢輪係除咗今日呢兩日食咗朱古力生咗瘡咁，但係 overall 我覺得成個皮膚嘅質感係好好嘅。咁又唔係裸妝，咁今日要見大家，大佬都幾千人，冇理由真係即係全數咁樣啊！買你知買咩咩？你知我用緊咩咩最近係
係咪真係知先？我最近勤力嘅，因為演唱會之前，咁好笑嘅。咁我咧就成日都覺得，不如即係可能慣咗啊，即係開 show 之前都會去做下 facial 啊咁樣，咁咧就去做咗一個叫做叫咩咧？超聲刀。咁做完冇嘢嘅喎，點知隔咗個零月開始咧，就哇都唔係個零月咯，我諗兩三日一個禮拜度咧就開始腫啦，好腫啦個人。咁但係做完之後係真係貼面啲，係靚啲嘅，我覺得。即係不過就會有個腫嘅過程咯。咁就開 show 前，咁阿 Cyrus 就話我你要上粉啲喎，同埋不如唔好化全妝啦，不如試下今次演唱會化30%，最多。如果你太攰嘅話，化半妝啦咁。講起我個妝，我想喺呢度咧同大家同我個 fans 咁喺度做一個，我要俾翻阿 Cyrus 一個公道嘅。其實大家有時見到我個妝感會比較重咧，其實係因為我嘅疲勞。我有時夜晚黑唔瞓覺啦，或者係我係一個夜晚黑，即係我大概我諗半年之前咧，我都係一個唔係話成日都早瞓嘅人嚟嘅。咁同埋尤其如果我要開工，我要拍嘢，我要做 show，我更加係基本上到天光我先瞓。咁所以好多時候我出席活動咧，阿 Sa 如果佢唔係用咁嘅妝咧，佢係遮唔到我嘅攰啊。咁所以嗰個係我自己嘅問題。好啦，既然你哋啱啱話用緊啲咩個皮膚立令，同埋又唔起油啦，完全咁我覺得毛孔係細咗，係真嘅。嗱，你哋揾嘅啦。咁咧，等我攞翻我嘅袋子。呢個係我嘅袋嚟㗎。咁我最近咧，即係我自己每日，譬如話我翻到嚟 studio 或者我錄音有時間，我好勤力嘅而家。廣告時間嚟啦 Pudori 因為真係好明顯會覺得，尤其係我去到咁嘅年紀，係好舒服嘅，即係朝頭早又敷啦，跟住夜晚黑臨瞓前又敷啦。咁特別而家入咗秋天咧，我就會勤力啲。咁啊，所以冇啊，唔係直入式嘅。不過係你哋問，我又講啦。1、2、3上鏈接咁樣，好煩。係啦，咁咯。睇下個袋有啲咩可以同你哋分享下先。呢個係阿 Ritz 嗰日去完旅行送俾我嘅扭蛋。我想話我哋平時啲同事咧，我哋自己 team 咧就會買啲手信啦。咁但係即係我哋都講好咗，即係唔好買啲貴嘅手信啦。咁所以阿 Ritz 就好心機嘅，成日都會送啲好得意嘅細嘅扭蛋嘅手信俾我咁。上次好核突嘅，上次係一個好核突嘅一條好核突嘅蕉。咁就俾大家睇下啦。呢本係我自己嘅筆記簿咯。呢個係我平時前一輪我嚟寫低啲歌詞啊，記低自己要做啲嘢嘅簿啦，咁樣。哇！突然間見翻頭兩頁係 Sweet Escape 嘅第一版嘅歌詞啊！係啊，Delta 寫嘅，即係我通常我都會呢本嘢係一路跟住我咁耐以嚟嘅
做嘢嘅筆記、錄音嘅筆記咁樣咯。係啦，就係咁啦。俾大家睇下，我哋做咩啊？佢哋咧大家有啲朋友喺度問緊我直播嘅呢個地方喺邊度啦？我見到上次都有人問。我都好開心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呢度就係 Hinds Academy， 就係音樂學校嘅錄音室啦。咁其實呢2年時間，為咗要令到呢個 concept 呢個 idea 成真咧，咁我就做咗呢個地方啦。咁我哋好快會有開放日，就俾大家入嚟睇下啦，嚟 feel 下啦，跟住又喺呢度我哋呢度嘅科目係有錄音啦、混音啦、音樂製作啦、作曲啦、編曲啦、舞台燈光設計啦、舞台設計啦、演唱會製作啦、演唱會導演啦、娛樂製作編導啦、電影劇本嘅創作啦，跟住電影燈光啦、電影攝影啦，基本上囊括晒成個嘅我哋呢個行業咯，包括一啲好 technical 舞台燈光燈光設計啊，係咯，我哋暫時都會有一啲唔同嘅 course 啦。咁呢度其實做好咗好耐㗎啦，但係我哋一路都喺度試 run，喺度試唔同嘅 equipment、唔同嘅房。我哋遲啲先拍一個tour 俾大家睇下啦。係啦，咁我最呢一度就係我哋其中一間大嘅 studio 嘅錄音室咁樣。咁大家係可以，我會將一啲好嘅國際上嘅老師會帶嚟呢度啦，跟住亦都會有一啲我哋已經喺呢個行業喺香港嘅演唱會娛樂行業好資深嘅老師，佢哋都會喺度任教啦。咁所以呢個地方係設計俾一啲專門想轉換跑道或者係由頭學起嘅朋友咯。即係譬如話我哋會有啲課程係，如果你本身而家返緊一份工嘅，你又唔知道自己究竟有冇勇氣，或者係咪真係我中意呢個行業，即係我唔知呢個行業中唔中意我㗎嘛咁樣。咁呢度就係一個好好嘅地方俾大家去 experience， 你哋可以報讀呢度一啲嘅短期嘅課程啦。我哋亦都會有嚟緊會有政府嘅資助嘅項目啦。咁同埋亦都會有我自己嘅一個 foundation 啦。咁所以係咯，都希望提供一個平台俾喺即係如果而家係返緊工嘅你，有諗過好想進入娛樂行業嘅，無論係台前或者幕後，咁都可以當夜校咁咯。我哋呢度係一個夜校嚟嘅，即係大家夜晚黑係可以嚟學下嘢啦。咁日頭又可以照返工，咁變咗即係唔一定下下轉換跑道都即刻要辭咗份工咁樣咯。只要你肯花時間，你辛苦啲。咁俾自己學多樣嘢，多一個渠道去睇下我係咪真係啱去轉換跑道咧？咁咯。咁但係呢個地方就要遲啲先，下一步先。中年都收㗎，我哋乜嘢年紀都冇限嘅，同埋我哋呢度係冇學分嘅限制嘅，即係我哋唔需要睇 DSE 嘅學分。咁係啊，因為我自己都係一個冇，即係我都唔係學院派嘅人咯。咁所以我好希望呢間學校呢個地方嘅願景係可以解決就業問題，即係大家嚟呢度學到嘅嘢係真係可以即刻就知道自己係咪適合轉換跑道咯。咁咯，我都會將我喺呢行咁多年嘅 network，我都會請嗰啲好好嘅演唱會導演啊、演唱會監製啊、音樂人啊、樂手啊、歌唱老師啊、歌手啊，都會請嚟呢度去將佢哋識嘅嘢去 share 俾大家。係啦，呢個係一個實體嘅學校，
係一個8000幾尺嘅地方，咁所以下一步啦，咁啊希望我哋嚟緊都會搞開放日㗎，咁再通知大家，去俾大家嚟睇下呢一個地方，睇下我哋嘅 equipment 啦，睇下我哋嘅校舍啦，咁樣係啦。好多謝大家，咁我覆返我媽電話先啦，大家早啲休息，多謝大家今晚。希望呢個 live 播嘅歌，今晚同大家傾嘅嘢可以令你有一個easy 嘅 Blue Monday。拜拜，早啲休息，飲多啲水啊，拜拜。